好啦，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嘅在商言商啊！咁啊，之前4個星期完成咗啦，咁啊，今集第5集，哇，犀利啊，好快啦，1個月啦，係咪啊？ 1個月喎，咁就已經1個月啦。我哋之前係咯，籌備到決定到錄影啊，估唔到已經事隔咗超過1個月啦。係咯，幾快啊，時間過得好快啊！咁啊，上2集就講一啲類似啲書裏邊嘅一啲嘅理論啦。阿 Alan 都經常都睇唔同嘅即係一啲書籍啦，去增強你做生意嘅嗰個叫做 skills 啊，係嘛，個能力啊。我都係有時點講咧，係遇到一啲問題，尋求一啲解答辦法。咁樣就自己又去學下咯，咁樣聽下人講啦，又睇下唔同嘅資料咯。係咁啊！上星期就傾開之後咧，就我咪話就遇到一個 HMRC 同埋 Company House 嘅問題嘅，稅局同埋公司註冊處係咁啊，不如講下呢件事啦。咁啊，試完咧就我係2022年啊，即係我嚟咗英國大概我諗半年到啦。咁就同一個香港朋友傾開偈，佢話：不如你開咗間公司先啦，你開公司得個好冇所謂㗎，你唔運作好平嘅啫嘛，擺喺度咁樣。有咩事如果你香港接到啲即係 production 做啊，因為佢都係做 production 嘅。OK。咁佢有啲 job 可以俾我幫佢做啊嘛，咁咪公司大家容易啲去即係錢銀嘅交收啦咁樣。咁嗰陣時我大概記得係2月到啦，2、3月到啦，未去到一個財政年度嘅嚇，4月先財政年度啊嘛，咁啊開咗啦。咁第二年就愁啦，開始奇怪啦。點解我因為佢入去報稅嗰個版裏邊咧，可以俾你揀噶嘛？Company House Only、HMRC Only， 同埋就係 Company House 兩樣 HMRC 一齊噶嘛，both 噶嘛，係咪？咁我就撳 both 啦，諗住一次過撳 both 咧，佢就話我個 record 係唔 match，doesn't match，does not match 咁樣嘅。好啊，跟住好啦，到我獨立搞咧，逐個搞咧，咁原來咧其實咧後尾我就知道嗰年嘅情況就係話，因為有個 gap 啊，即係2、3月至到4月都係一個 gap 都要報噶嘛，係咪？係。跟住4月打後嗰一年整1年都要報噶嘛，係咪？好啦，咁我就唔知，我可能嗰陣時就開始好混亂啦，即係有 HMRC 有 Company House 有 HMRC and Company House 搞到亂晒龍。咁我懷疑啫，呢個係我懷疑，因為我證實唔到啦已經，因為時間咁多年啦，係我嗰個短嗰個 gap 咧，我係報漏咗。冇報到係啦，我就淨係報咗整1年嗰個，係 full year 咁樣，或者可能調轉，我淨係報咗短嗰個，而整年嗰個係冇報到，因為我以為做咗啦嘛個手續。咁結果咧，即時隔再多一年啦，咁就都係嗰一年嘅，咁就 HMRC 咧，再隔多一年之後就 HMRC 同埋 Company House 咧，即係 File Office 咧就有封信嚟啦。咁首先就係 Filing Office 嗰封信咧就話我過咗期，又冇報到嗰個冇 file 另一間公司啊。OK，咁就罰咗我375磅。咁樣。係啦，咁咧HMRC 都有封信寄嚟罰錢嘅，應該百零磅，我唔記得嗰個幾錢啦。係應該遲咗100磅左右啦，係嗰個。100鬆啲，嗰個少好多嘅100鬆啲磅。咁嗰次之後咧，我就搞唔掂啦。咁結果咧，因為我問過一個係讀會計畢業嘅。喺 Brighton 讀會計畢業嘅嗰個朋友啦，即係都有喺我節目裏面出現過嘅以前。咁啊，唔好開名喺呢度。OK，佢都話佢唔係好明啊，因為點解咧？佢係讀，因為佢英國讀咧，原來有2種讀法嘅。一個讀法就個人會計，一個咧就商業會計。咁佢就讀個人會計嘅，佢都唔識商業會計嘅嘢。咁咧再問另一個啦，就係
嗰陣時啱啱畢業嘅一個朋友，都係賓肯住嘅。咁佢幫我手搞啦，搞下都搞唔掂，因為佢哋就估計咗可能係嗰日子冇拍齊啊。但係你就話唔係啦，冇拍齊到。咁所以咧就點解會 does not match 就咁解啦。佢估計就係 does not match，就因為冇拍齊到啲日子啊，即係你嗰個報稅日子同埋你 filing 嗰個公司個日子係唔對咧，你就做唔到一啲嘅一齊填報嘅嗰個 process 啦，咁樣。嚇，OK。咁嗱呢件事咧就令到我好 shock 嘅，好 shock 咗成大半年啦咁樣嘅，即係我又已經延遲咗去申報啊，我申請咗延遲嘅，都搞唔掂。OK。咁啊結果最後咩係點咧？講埋結果先俾阿 Alan 去解釋我個疑難。結果就係我今年年頭啊，要再報噶啦嘛，又再報。我直頭取消埋咗間公司佢啦，即係你冇報，費事煩。OK，要報嘅，我嚟緊應該其實我嚟緊差唔多時候要報噶啦。因為點解咧？我都要清理翻舊年嗰個 gap 噶嘛。係，即係舊年嘅4月至到今年，我取消嗰個戶口，嗰個公司個註冊嘅嗰個時段，我都要報噶嘛。雖然我冇運作啫，但我都要報噶嘛。如果唔報，我有罰錢㗎啦嘛，大佬係咪先？係。咁所以我都要報嘅。不過我睇下我入到去裏邊，睇下佢會有啲咩嘅反應話俾我知啫。有啲咩 feedback，does not match 啊？定係你唔使要報啦？定還是點樣啦？我要到時再先知道。OK。咁個結果就係我就放棄埋啊，因為開過另外一間公司咁樣。寧願可能到時就再開過，再搞過所有嘢算數。哦，OK，係。咁我唔知阿 Alan 點睇咧，因為嗱我個朋友就話覺得可能兩個日子即係報稅嘅日子同埋嗰個公司註冊嘅日子係唔吻合啊，即係唔能夠拍齊翻佢，咁所以就導致到呢個情況出現。咁你聽完我呢個明白呢個故事之後，你又有啲咩睇法咧？嗱咁樣嘅，其實咧喺英國嘅公司制度裏邊咧，有兩樣嘢就要留意嘅，大家就。一個就係你頭先所講啦，公司註冊處嘅每一年嘅上報。咁其實嗰個報乜嘢咧？其實嗰個好簡單嘅嘢，嗰個叫做 confirmation statement。OK。係你咁樣講，我記得有個咁嘅字。好簡單。其實嗰個咧真係唔需要請咩會計師去幫你搞呢樣嘢。或者你啲會計師之後係話乜唔好幫佢哋倒米咁，但係其實嗰樣嘢真係好簡單。Confirmation statement 咧，只不過係你走翻去公司註冊處嗰個login 啦，login 翻就匯報翻話你呢一年裏邊有乜嘢改變啊，例如你公司嘅結構啦，公司嘅法定人啦，公司入邊嘅成員啦，註冊成員啦，註冊成員咧，股東可以係股東，可以係 director， 可以係 secretary，因為咧你嘅公司秘書咧都係可以註冊喺個 company house 入邊噶嘛，但係佢未必係股東嚟嘅，OK， 係受薪嘅，係啦，或者好似你所講啦，股東啦，因為你嘅股份入邊有冇改動啦，你呢個都要去註冊噶嘛。例如你嗰一年裏邊，我賣咗啲股份俾阿 Edmond 啊，咁然之後咧，你就要上翻落去嗰個 confirmation statement 嗰度。係。咁然之後咧，你就改翻呢啲資料，咁然之後就俾一個好少嘅價錢嘅啫，我覺得係20-30磅嘅，係20-30磅嘅啫。咁之後咧，咁就完成手續，撳個掣，咁又 OK。咁呢個 form 係絕對好簡單。係呢個填到嘅，冇乜技能需要嚟填呢樣嘢嘅，同埋如果你冇嘢改嘅話咧，就咁你next 係啦。如果你直頭咧上年都冇嘢改咧，根本上你即係 same as，即係同上年一樣嘅，真係就 next 之後冇嘢做噶啦，咁樣就另外一個咧，你頭先所講咧 HMRC 嗰個就真係複雜咗啲啦。嗰個咧就係你要 submit 翻你嗰個年嘅稅制嗰個 account 翻去 HMRC 嗰度證明你嘅公司係上咗個 account 俾呢個稅局度睇啦咁樣。係咁英國嘅稅制咧係4月
至4月嘅。但係咧，你報公司嘅稅制咧，其實就你自己註冊公司嗰時咧，其實佢俾你揀嘅，你係想幾時嗰個 period 係幾時至幾時嘅。咁有啲人係啊，咁有啲人你註冊嗰時，你可能會揀我由1月1號開始啦，或者4月1號4月開始啦。咁其實佢呢個係可以自己去選擇嘅，咁樣就以我所知啊，嗰時係可以自己選擇嘅。所以變咗公司嗰個報稅嗰個 year 同埋你註冊嗰個日期咧，係未必係一樣嘅。係 OK 係。咁你就變咗好似頭先你個 case 咧，就係你可能註冊公司係喺年中，咁然之後你要你要報嗰個 year 咧，就係由你註冊嗰時去到你選擇咗嗰個稅制個年度嗰個最尾嘅日期咁就成為一個 year 啦。咁之後你就變咗第二年就一個 full year 啦，因為你頭一年唔係一個 full year 啦。係咁你第二年就一個 full year，咁你就變咗混淆咗。點解你明明 submit 咗，但係你 submit 咗一個，但係又冇 submit 咗第二個，咁就出現咗呢樣嘢啊。咁樣係啦，我哋咧就係出現過呢個情況啦，係啦。咁其實你只係將啲時間對齊翻咧，就應該係冇咩問題嘅。但係以我所睇咧，其實係你方便嘅話咧，如果你係一齊去 submit 咧，係因為佢兩個唔同 login 嚟嘅。咁點解你嗰時 login 唔得咧？佢可能係因為你個 login 嗰個資料咧就唔啱咁就變咗咧，你就可能去喺 HMRC 嗰度 login 唔到，但係 Company House 你有 login 到，所以你咪變咗淨係得一邊可以 submit 到咯。係，所以就咪嗰個 both 嗰個揀唔到咯，唔俾我去，唔俾我去，因為就唔關日期事嘅，係啦，兩個唔夾啊嘛，總之有啲資料唔知咩資料唔夾咯。係啦，咁呢一個位咧就變咗有好多人就會選擇去揾會計師幫手去做啦。因為其實咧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你如果譬如係公司嘅director 即係你嘅公司嘅董事咧，其實你自己都要做一個自行嘅申報 sales assessment。咁呢一樣嘢咧先至係成套 package 齊晒，咁會計師就幫你做晒㗎。咁我唔知咩叫 director 嘅 self assessment， 即係點咧？嗰個有，即係 director 嘅自行報稅咯。因為其實公司係一個個體嚟噶嘛，你就幫個公司去報稅嘅啫。但係你自己就係幫你自己報稅。哦，即係話嗰間公司係俾出糧俾你嘅，你 director 可能收dividend 咁樣。出糧又好，股息又好 ，dividends 啦，股息或者你冇攞到。但係因為你身為嘅公司嘅 director， 你都要喺你自己嗰個 sales assessment 入邊咧，即係嗰個自行報稅度申報話你擁有呢間公司咁樣咯。因為我本身我自己都有做 self assessment 噶嘛，係啦，self-employed 啊嘛，係啦。咁我裏邊我嗰度，你問我有冇報道話我係呢間公司 director， 我就冇嘅，但係我就照。舉晒我嗰啲，譬如以前送餐啊，揸車啊嗰啲收入，舉晒出去嘅咁樣。咁嗰度，因為我冇收入啊嘛，我就冇擺落去嘅。OK，當然我開頭有少少有幾日嘅 Amazon Flash 嘅嗰啲收入咧，我就轉咗嚟間公司嗰度當有運作啦咁樣。咁嗰啲嘅收入咧，轉翻數俾我嗰啲錢咧，係會填翻落去嗰個 self assessment 嗰度係會有嘅。係咯，基本上個 sales assessment 就係你成年不論你點樣得翻嚟嘅 income 啦，任何嘅 income 係啦，任何你買股票賺到錢或者都要嘅 suppose 係啦，都即係需要嗰啲叫做 taxable 嘅 income 就要填落去。係啦，連埋銀行收息嘅都要嘅喎，其實係理論上你譬如你賣咗啲嘢。賺到錢都要嘅喎，咁樣咁樣係，即係所有嘅你嘅叫做不動產又好，係啦，動產又好，都係需要去賺咗錢咧。其實你就需要申報俾 HMRC。係嗱，咁申報係一樣嘢，交稅又另外一樣嘢喎。嗱，
咁有啲人咧就誤會咗，我申報係咪即係我要交稅咧？咁樣就嗱，其實唔一定嘅。OK，你報咧只係報話你有呢個 income 嘅啫，但係交唔交稅咧，咁就要睇下嗰個 category 係要交幾多稅啦，同埋喺嗰個 category 裏邊有冇 allowance 啦，咁樣係。OK，咁即係譬如嗱，好最簡單啲咁講，英國如果你係一個 tax resident 啦，咁你就係擁有一個 tax allowance 噶嘛，每個人有一個 personal tax allowance，個人嘅免稅係啦。咁你唔過嘅，咁你咪唔使俾稅咯。咁呢個好簡單。咁其實其他嘢都有嘅喎。咁你其他 category 你就可以留意下有咩 category 係有幾多 allowance 啊？咁你就可以報話呢個有幾多有幾多。咁係有啲人覺得，咁我唔交我做咩要報咧？咁樣就好似得個咁又唔得嘅喎。咁又係啦，咁又唔得嘅喎。唔報又唔得嘅喎。係啊，咁樣報，所以咧嗱。兩樣嘢，報稅同埋交稅咧，就兩回事嚟嘅。係你報咗就未必要交，但係你唔報咧，就真係冇報到稅。咁稅局就有權咧去徹查呢個賬戶咁樣咯。咁樣係同埋叉住你，即係好似我咁啊，俾佢罰咗錢啦。係啦，嗱咁以上嗰啲內容咧，係完全係分享嘅啫，唔係一個 advice 嘅形式，因為我哋唔可以 advice 任何人嘅。係，我哋唔係註冊嘅會計師。係啦，如果係真係想啲稅務嘅嘢，你要揾翻啲稅務專家就唔係揾我哋啦。因為點解咧？我個朋友都係咁講嘅。其實最好咧，就應該係揾個會計師咧，幫我做一年稅。做一年稅之後咧，就應該之後就好 smooth 噶啦，好順暢噶啦。都可以講嘅，即係佢會幫你register 晒啲嘢咯。咁你之後你咪自己跟翻咯，咁樣就。但係我嘅當其時嘅諗法就係，我間公司都冇運作到咯，算啦，唔好再使錢，唔好再花錢啊，同埋唔需要再煩啊呢件事啊。係唔需要再煩，就唔需要每一年再做嗰個動作，要撳 both 又好 HMRC 又好，company house 又好啦，即係唔需要再做呢樣嘢，就直頭將佢 close down 咗先，直頭停咗佢啦，乜都唔好搞。如果真係要再做生意嘅時候，先至好似阿 Alan 頭先你話齋，先再開個新，再睇下點樣揾會計師幫我開一個啊，直頭喺會計師行，你知其實有啲會計師留佢一啲特定嘅即係公司註冊喺度咁賣俾你噶嘛，等你去用啲運作噶嘛咁樣。都有嘅，即係佢哋會有一啲 package 咧，就話譬如你係一間公司，你需要所有即係嗰啲公司需要嘅稅務 service，佢都會有嘅。咁其實如果一間正常運作嘅公司咧，揾註冊嘅會計師幫你做呢啲咁嘅嘢，其實係正常嘅，都需要嘅。係咁啊，只不過因為我就即係嗰陣時貪過癮，啲朋友話開間公司玩下先啦，咁啊就係戇居居搞咗一個大頭髮出嚟咁解。咁又唔係嘅，咁試過先至知噶嘛呢樣嘢。其實嗱，仲有好多。其實 once 你開咗間公司之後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問題嘅，包括就係咩咧？包括就係你點樣攞啲？佢有好多唔同嘅 number 嘅。你間公司，你講嗰個係 SIC 啦，或者係報稅 number， 你要攞晒嗰啲咧，先至可以嗱。我睇下會唔會我哋有機會咧？嗰個就你話報稅啦，係啦，嗰個就 Unit Tax Reference。我哋講唔講好咧？我哋有冇機會可以下次先講啦。好嘛，咁啊留翻下次啊，又講下即係譬如真係做呢個新嘅一個公司註冊，咁就係咪有好多問題所在咧？點樣去處理之後嘅你要再報稅嘅一啲嘅手續咧？咁樣，咁我哋留翻下次同大家分享。其實唔麻煩嘅，係真係可以逐步搞嘅呢個就係，但係就真係你未搞過嘅時候就覺得好麻煩咯，即係咁。同埋你會，因為你係去到差唔多 deadline，你先知道要搞呢樣嘢嘅時候，你就申請攞嗰個 number，唔係 digital，唔係聽日就攞到嘅，
係我唔係都會容易，相對上容易，因為咧其實嗰啲報稅 number 咧，你係註冊公司嗰時咧，佢自行已經幫你報咗，你只係可能你冇睇到一啲郵件啊，咁你就 miss 咗噶啦。咁我哋到時再同大家下個星期再分享下啦。好啊，OK，唔該晒，好，thank you，thank you。